大家知唔知呢？你哋將呢啲其他塑膠擺落去唔肥 dry 之後，我會點樣處理呢？其中一樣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呢就會剪開佢攞塊布抹一抹佢，好似呢個隻咁樣呢，就會咁樣搣開佢，因為佢有啲汁啊，會肥啲啊，就會攞啲水沖一沖佢咁嘅。咁呢個擺埋邊先啦。而呢個點樣整呢？最好就係咁樣剪啦，咁樣打橫咁樣剪開咗之後呢，我嘅後續功夫呢就會比較簡單啲。咁樣剪一刀喺呢度，跟住呢就用手搣。呢啲呢咁 recurring 嘅工序呢，其實呢，你覺得呢有啲咩？除咗我好適合做之外呢，仲有啲咩人會適合做啊？大家 brainstorming 一下，咁樣剪開佢，跟住攞塊布抹同埋抹，咁就呢塊塑膠就可以拎去回收㗎啦，就係咁咯。你覺得大家有咩人可以不斷每一日都做呢個工序呢？你如果喺唔同嘅食肆收集到，我今日呢間食肆呢就收集到包裝物料呢，就有唔肥嘅呢就有5件。咁其他嘅呢，其他食肆啲包裝物料一日有幾多件，同埋有幾大件呢？呢隻應該係屋企家居版嘅 size 啦。你如果商用版廚房嗰啲包裝物料唔知咁薄，唔知咁細塊嘅啦，塊膠係咪？大家諗下可以點樣處理啦？